阿雀仔你唔驚啊？我張台搞就，喂，唔驚喎，唔驚人喎，雀仔喂，喂唔驚人喎，咁前喂，搞一陣喎，阿雀仔喂，海洋公園喎，16:44喎，星期六喎，10月18喎，越行越近喎，唔該走喎，呢幾條友喂，越行越近喎，冇嘢食㗎喎，喂，我冇話餵你食嘢喎，唔啱走唔驚人喂，即係見到我。唔怕話馬科神喎，魔王先生喎，你魔族㗎佬，摩利支天係嘛？佛教摩利支天菩薩係嘛？摩交嚟家嘢大悲咒啊嘛，摩訶薩多啊嘛，喂係嘛？菩提薩多婆嘢係嘛？摩訶薩多咁乜出嘢喂？班友仔喂咦我食緊嘢走落嚟安濕盤啦化意啊喂我冇話餵你食嘢喎喂你唔鬼走啦咁多人喺度啦啲人喺度唔過嚟我呢度喂咁多人你唔過去啦你咧走嚟我呢度係嘛周圍都人咁做乜走影翻後面啦咁鬼多人你走嚟我呢度阿長係嘛你樣走佢就咁多人咁見晒喂有翻嚟喂有翻嚟喂咁多人你走嚟我呢度搞錯咩事你唔好得閒啦，冇嘢食噶喎嗱，啲人喺度啲國內啲遊客喺度，裝你喺度做咩喺度翻嚟上嚟啊，OK上嚟嗌佢上嚟嗱我啲動物全心全心欺騙你又唔會到你有請神嗰啲神將咪請神嘅，我請雀仔啦，咁你咩聖靈嗰啲揾上帝啦，我唔揾上帝，我揾雀仔過嚟，笑料